成日要做嘅事咯。搞啲你講咩啊？第一條問題啊，放假嘅話你會係出街啊，定係喺屋企啊？3、2、1，跳！哇，咁犀利嘅！哇，全部人都寧願咧匿喺屋企嘅喎，唔通屋企有啲乜嘢好精彩嘅嘢去搞啊？咁我問下無限情侶先，喺屋企你哋會做咩啊？搞啲咩啊？嚟啊！Netflix 你知唔知係另一個愛好嚟㗎？係啊，我知佢哋有咩搞啦。OK， 大細波又搞咩啊？做翻啲成年人要做嘅事咯。搞啲嘢咯，係咯。哇，辛苦晒啊，大寶！因為佢頭髮都白晒啊，所以偷勞過度。係啊，辛苦晒。好，到 Hey Couple 組啦，佢哋搞乜嘢啊？屋企？我哋都係睇下 Netflix 咯，摸下貓咯，打下機啊。哦，嗱，貓咧又係另一個代號嚟㗎，上嚟屋企睇貓啦，咁啊有冇聽過？呢個主持咧，佢個腦有啲問題。係有呢個可以睇講。冇辦法，餓咗太耐啦。睇介紹。